多謝收睇兩頭頻道，我係一晨。聽講我哋今日嚟咗機場。係啊，今日我哋去虎山啊。係，我哋第一次去。係啊，快閃啊！咁而家係7月10號嘅凌晨幾點啊？係1:45。係啊，夜媽媽真係1:40睇下，即係紅眼航班啊！人哋叫聽朝一早就會到虎山啦。係啊。咁我哋到咗虎山嘅，再同各位分享。明哥啊 ，T2 開咗之後咧，今晚係第一次嚟喎。係啊，唔講仲以為自己去咗海洋水族館添。我過嗰邊行下先。哎，呢度有麥當勞喎。係啊，有好耐冇見嘅麥當勞叔叔坐喺度同你影相。呢區都係食嘢區，仲有呢期最 hit 嘅滑捋捋啊！滑捋捋，咦？行過去睇下先。係差唔多1:1嘅大細啊！好大隻滑捋捋啊！係，我最中意小飛飛。同埋滑捋捋嗰個係絨面嚟嘅喎，好似公仔咁。今日再去就呢間係牛奶冰室。之後仲有日本嘢啊，應該雪村咯。差唔多11點都仲開過喎啲餐廳。然之後繼續去就係香港人最中意食嘅米線啦，譚仔三哥。咁右手邊呢度就係山昌烘焙，就係由土瓜灣起家。好似而家有幾間分店，中環都有一間。啲咖啡都幾好飲，不過都閂門啦。不過11點夜晚都真係少啲人飲咖啡嘅。咁譚仔三哥隔離就係 Jollibee， 啲炸雞都好好食㗎，好 juicy 嘅。跟住屈翻過嚟呢，喺山昌前邊呢，就係有 Cupping Room， 又係連鎖嘅 coffee shop。咁啊，起飛之前就起碼可以有翻啲香港嘅味道啦。咁你見到後邊呢，就有台灣嚟嘅再睡5分鐘。都有間便利店喎。一睇就知就係新嘅45週年嘅裝修版啊！咁都俾你睇穿。係啊，佢嗰個七仔係唔同㗎，喺 cashier 上邊嗰個七仔。阿 Sa， 唔好睇啦！今日我哋飛凌晨2:7，個閘位係201，無人駕駛列車都收晒皮，所以仲要去520至524個閘口等接駁巴士過去㗎。預計行車時間都要10至20分鐘，所以我哋要預鬆啲時間過關好啲。哇！呢邊都幾旺㗎喎。咦，我見到除咗虎山呢，仲有係非濟州嘅。今朝虎山嘅氣温係26度，6.8個字，班機比原定嘅時間早到咗金海國際機場，只係可惜排隊過關呢，用咗成個鐘頭。最後攞齊行李出禁區就已經係8點鐘。先比較一下機場嗰個稅換價，182.49，即係等於5個4毫8換1000汪。我哋喺機場大樓4號閘口出，過斑馬線，沿住右手邊方向行去機場輕鐵站。呢度有間 Money Box， 又去比較下先，190.5，即係等於5個2毫半換1000汪。呢度個價比起第一間好啲啲。兩傻計劃先將行李寄存喺住宿嘅酒店，我哋搭輕鐵 G 線，由機場站去2號線嘅西面站。我哋喺7號出口出，先去好多人推薦嘅老奶奶找換店。黃色招牌呢間就係191.5，
即係等於5個2毫2換1000 won。兌換價比起第一、第二間都好啲啲。門口等緊嘅人好多，見隔離有間 Money Box， 又去比較一下。192，即係等於5個2換1000 won。4間之中，呢一個兌換價係最好嘅，所以今次行程嘅支出，兩傻會用5個2嚟計。有錢喺身，我哋就行入內街，揾間喺 Google 有4星半評價嘅餐館食豬肉湯飯。五花肉湯飯嗰啲五花肉咧真係好多，我覺得連埋皮嘅，比較淡口，冇乜點醃過，個湯都好味嘅，但係佢真係肉嘅鮮味，咁佢就唔夠鹹啊！如果你自己落啲鹹落去咧，就調出個味就更加好啲。呢碗五花肉湯飯賣11,000 won， 圍到港紙都係57蚊到嚇，咁我覺得又好抵食喎，抵食過嗰啲雪龍湯。其他嗰個配菜都係可以嘅。今次個辣椒肥嘟嘟，好 juicy， 唔辣嚇，幾好。3碗嘢埋單總共係32,000 won。食飽就行過去酒店擺低啲行李。我哋釜山嘅行程就比較即興，所以要揾間平靚正嘅酒店呢都唔係咁易，仲要連續4晚都有房。呢間嘅好處呢係 reception 24小時有人，我哋可以先放低行李喺大堂。房就仲未有得攞，兩傻喺 Klook 買咗套釜山 Big 5通行證，坐完紅眼航班。兩條老嘢計劃先去海雲台嘅 Cup D Oasis 攤唞下，由西面搭的士過去，車費係17,000 won。我哋喺櫃台出示個二維碼就搞掂。套票寫明係唔包水上樂園嘅，其他條款呢，大家可以掃下個二維碼了解下。Cup D Oasis俾三妹嘅體驗呢係華而不實，單睇相、環境同埋裝修都係一流，但係嗰啲設施呢就只可以遠觀不宜親近。嗱，例如得13度凍到你發蹄騰嘅低溫房，70度熱到你唞唔到氣嘅高溫房，58度焗到你傻嘅中高溫房，40零度嘅熱石房呢係最正常嘅。室外呢啲全天候桑拿屋嘅設施，奉勸冇心臟病同埋血壓高先至好試。可以休息免眠嘅地方呢，就係得呢一個開放式大廳。啲大人大聲講大聲笑呢，就不在話下。佢仲係細路仔嘅兒童嬉戲樂園，死未？喺 Cup D Oasis hea 咗3個鐘，走嘅時候已經係2點半。兩傻就先去吔個超人氣嘅包。自然島鹽包係間風靡全韓國嘅排隊名店。今日兩傻好彩，完全唔使嘥時間排隊。麵包鋪賣一款鹽河粽出名，4個裝爆紅嘅鹽河粽賣12,000 won 一袋。可能唔係出爐時間，包嘅溫度比預期中冇咁熱，但係依然食到好重嘅鹹香奶油味，口感亦大啲鬆脆，只係個底就有啲油咁啦。兩傻原本計劃去坐海岸列車嘅，但係睇下個錶，原來已經4點。仲去乜鬼啊？
所以就改咗去釜山 It's the Sky， 沿路落返去右轉就係、It's the Sky 係釜山 Pass 裏邊其中一個包嘅景點，所以喺櫃台出示二維碼就入得場。釜山 It's the Sky 觀景台喺2020年先至開幕，樓高100層，係釜山最高嘅地標，高度僅次於首爾嘅樂天世界塔，係全韓國第2高嘅建築物。搭天空巡航 lift 由地面上到去100樓呢，只係要56秒。經過條幻彩通道，正式到達可以360度欣賞海雲台無敵海景嘅觀景台。除咗睇景，仲可以親身體驗高達384公尺嘅高空玻璃橋。行到嚟呢度，唔理有冇需要，都應該去一去試所。呢度係許願區，喺99樓嘅空中花園，係一座半戶外嘅空中花園。紀念品店，由呢度望出去呢，正正係膠囊小火車嘅美浦站。呢隻成日俾我啲屋企人話係雞同鴨嘅嘢，其實係釜山嘅吉祥物，即係釜山市鳥海鷗。睇嚟佢同我都係一樣，要減下肥至得咯。走咗至醒起，漏咗去全世界最高嘅星巴克朝聖。喺 It's the Sky 留咗個半鐘，走嗰時已經係5點半。兩傻打算去食網紅推薦嘅元祖鮑魚粥，沿住沙灘行，好快就揾到。門口個池咧養咗好多大隻嘅鮑魚，因為都未到食飯嘅時間，所以唔使排隊，直入坐低叫嘢食。我哋叫咗粥、拌飯同蒸餃。哇！好多款前菜㗎喎。我先試。好。咦？呢個係咩咧？食到口好爽，等我諗下先。諗唔到，你試下。係辣嘅菜脯仔。係啊，菜脯啊。菜脯。係啊，嗰個口感好正啊。不過就淡味啲。咁啊，試下個蘿蔔啊，不如。蘿蔔都係辣嘅，但係都爽嘅蘿蔔。試芽菜啊。好。芽菜得個爽字咯，冇味嘅。佢個麻油唔夠香啊，我覺得。我哋而家試咗幾款前菜咧，都係比較淡嘅啫。得個辣字咯。咁而家呢個係魚仔啊？係啊，魚仔。硬地，有味喎。鹹鹹地喎，呢個。係。咁啊，最後呢款係叫做辣海帶。辣辣地咯。今晚我同你都係嗌咗同一個飯，叫做鮑魚。雜菜飯。哦。佢個鮑魚都幾好喎，有好幾片喺度喎。係啊。咁其餘嘅係仲有啲咩咧？好多款菜咯，青瓜絲、蘋果絲、蛋絲，就紅蘿蔔絲，有少少蟹子。係啊。
咁我撈完之後咧，有啲麻油底，嗯，但係又係麻油真係唔夠香，係呢間。係咁就好淡口嘅。全部都淡落，我上次落啲嗰啲魚仔落去，係又幾好喎、兩色唔同啊嘛，即係好似好味啲啦，始終調出嚟嗰個味嘅。咁我哋個屋企人就叫咗個鮑魚雞粥，鮑魚粥就唔係雞，咁鮑魚粥啫，即雞尾湯。啲粥就煲得好綿，但係唔係佢期望嗰只。係期望嘅味道。嗯，嗱鮑魚都係爽嘅，係啊，因為鮑魚唔係話成隻擺落去咁樣好有鮑魚味，咁佢都係切片咁樣擺落嚟為爽嘅。咁其實我覺得佢應該係粥還粥，鮑魚還鮑魚咁樣咯。係咁啊，不過不失咁樣啦。你有冇覺得個餃子咧個樣咧似一啲棋子餅？係啊，100%啊，外形似啊，圓咕碌高高地身咁。係你試下點？好啊，個皮又我覺得都唔會太厚，嗯就餡咗好多，好飽滿。係啊，咁我覺得佢個皮咧薄少少就好啲啦。嗯，咁韓國嗰啲餃子咧，佢裏邊嗰個肉咧，佢都係即係一到好幼細。係啊，佢呢一間嗰啲肉餡咧，好有肉味喎。嗯，但係整體嚟講都真係淡口嘅。咁我點啲醋咁樣咧就都可以啦。升價晒嘅味道，即係。係啊，係真係啊！但係都唔錯嘅餃子，真係好有肉味啊！其實我覺得就一啖一個幾好啊。係嘛？係啊，我一啖一個喎。食到好飽㗎嘛。係啊。 3個人埋單總數56,000 won。未訂閱嘅朋友請你哋訂閱同埋撳埋側邊嘅鐘仔。你哋嘅訂閱同俾 like 係兩傻頻道繼續嘅動力。兩傻由元祖鮑魚粥行去海雲台站，搭地鐵由2號線嘅海雲台站去西面站。三妹建議，如果上車之後有位呢，就唔好揀轉車嗰個方案啦，因為轉完3號線又要轉1號線，又唔係快好多。如果一落機就要趕行程嘅，其實 Red Eye 真係唔多啱兩傻。雖然海雲台站附近有好多嘢行，但係此時此刻兩傻最想嘅呢就係返酒店攤頭下。成個旅程我哋都係住呢間酒店，呢個係門口嘅玄關位。洗面盤喺入口嘅通道側邊，浴室分淋浴間同埋按摩池兩個部分。洗面盤對面係座廁，兩張一大一細嘅床，電水壺、牙膏、牙刷之類齊全。雪櫃仔、浴袍2件、防潮衣櫃、細餐台、大電視。呢幾日咧先感受下間房嘅設備，評價就等最後嗰日先至講。今日佛系釜山行嘅 Day 1分享到此為止。多謝俾 like、留言、留 emoji 支持兩傻頻道嘅朋友，啱聽啱睇嘅就麻煩大家多啲分享出去，約定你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
之前提過，行到嚟呢度，唔理有冇需要，都應該去一去廁所嘅。皆因平時座廁嗰個擺位通常係咁嘅，但係 It's the Sky 個屎塔擺位呢係咁嘅，背靠入口，面向落地大玻璃，而且呢個唔係普通嘅玻璃窗，係一個開揚廣闊嘅打卡位。咁搞嘢嘅廁所，岑妹一定要推薦俾大家。如果你自己落啲鹹落去咧，就調出個味就更加好啲。我見佢都係賣11萬汪，唔係11萬喎啊，11000喎咋。